大家好，我係嘉禾老師啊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個歇後語喎。黃小兒過年究竟係咩意思呢？咁同阿胡適有咩關係啦？咁黃小兒過年咧，歇後語就一年不如一年啦。講嘅咧就係一個個人嘅境遇，但係咧亦都反映咗當時候整個國家時局嘅情況。而黃小兒梗係一個小人物嘅代表啦，係指一般嘅平民百姓。咁個故事係咁嘅喎，咁相傳咧喺乾隆嘅時候咧，乾隆皇下江南，有一日咧微服私訪到去吳山，哇！天公唔做，未落起大雨，仲係落湯雞嘅時候，無奈之下有個好心人叫做黃小兒。黃小兒咧家裏邊雖然窮啊，但係咧好慷慨，用家裏邊剩翻落嚟嘅豆腐、魚頭、菠菜，做出咗菠菜豆腐同埋魚頭豆腐，咁咧招待呢個嘅乾隆王。乾隆皇食咗之後覺得好味味喎，翻到京城咧點樣叫御廚房做都做唔到。好啦，咁啊當咧乾隆皇再去到杭州，就派人問呢個黃小兒啦。哎呀，嗰陣黃小兒真係慘啦，宏圖老倒啊，就如實同皇帝講：哎呀，我而家情況好慘啊，一年不如一年啦。咁啊，乾隆皇見到咁咧，報答佢一飯之恩咧，就咧嗱，除咗俾好多金銀俾佢咧，又俾佢開鋪頭啦，仲如不寫咗黃飯兒啦。即係正宗食嘅皇家飯啦。從此咧，黃小兒生意就越嚟越興隆啦。咁啊，黃小兒過年咧幾好嘅喎，就唔係一年不如一年，係一年勝過一年啦。咁啊，點解胡適又係黃小兒咧？喺1935年嘅時候啊，12月24日，即係一個聖誕平安夜嘅時候咧，咦？咁呢一個咧佢嘅朋友周作人咧寫一封嘅打油詩咧，向佢祝賀新年啦。咁呢個打油詩咧就好似今日嘅簡訊咁啦。咁啊，所以話佢話尚有年堪賀，如何不賀年呢？關門全看立，隔院就大遙天。世味如茶壺，人情恨瓦全。嘅戲小兒女結隊舞仙仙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咧，佢哋話哎呀，年年都要過噶嘛，不賀年啦。咁咧，佢係一個苦茶齋主人啊嘛，知堂老人嚇，周作人佢話咧，好彩咧，即係世情啊，就好似苦茶咁嘅啫。咁咧就希望咧人情都能夠可以咧保存落嚟。咁咧佢喺見到個細路咧話呢一個冇神仙咧，咁啊都覺得好羨慕佢哋。好啦，咁啊第二日咧，即係25號啦。咁聖誕節咧，阿胡適就寫咗一首賀年嘅打油詩喎。咁亦都咧表賀新年嘅。咁其中兩句就係可憐黃小兒也要過新年啦。咁跟住佢講個啦，佢話開口都成做抬頭沒有天，強梁還不死委屈怎能全，羨煞知堂老，關門上學先。咁咧，咁喺度咧，你睇到佢最後咧就喺呢個信之末後寫啦，個知堂先生記事新年好。咁我作咗一首啦。咁啊即係咧喺個文語戲裏邊咧講到咧調侃，即係咧喺度講笑裏邊咧都有勸慰。點解咧？其實喺度大家睇到咧，作者喺度講得佢叫黃小兒自己做比喻，亦都講到咧當時時局嘅紛亂同危險噃。原來咧喺1932年嘅時候咧，胡適咧創辦咗《獨立評論》呢個雜誌。咁作為一個公共知識分子咧，佢咧對好多嘅政事啦、人權咧都係非常之咧有一個嘅獨特嘅見解。先後咧雜誌裏邊咧做咗咧，我哋所講到咧就有1309篇嘅評論文章之多喎。咁啊，除咗即係做咗好多錢之餘咧，仲有機會咧因言入罪嘅。咁胡適喺雜誌當中咧提倡嘅呢個自由主義精神咧，咁啊其實都好難討好啊，所以覺得處境都好堪虞，一年不如一年啦。咁而大家睇翻喺賀年詩裏邊所講嘅胡適咧，確實咧喺1935年咧，佢係一幾日都覺得唔係好順利啊，尤其是佢好朋友啦，丁文江先生丁文江先生嘅病重咧，佢北大學生停課請願啦，咁啊有時候咧又遇到一個財務上虧空嘅問題啦。咁呢啲種種嘅不順利咧，都覺得自己咧真係有啲似黃小兒過年嘞噃。咁講翻結局啦。咁喺獨立評論咧，喺1936年咧，因為當時佢寫咗篇文章反對日本人咧策劃一個華北政權特殊法，咁啊真係應驗咗佢所講嘅開口都成罪，抬頭沒有天啦。咁但係咧胡適佢係一個咧非常之有主見啊。佢話我咧強狼還不死係嘛，唔怕嘅，百般周旋，即係仍然繼續。咁啊喺1937年咧復刊，咁啊最後堅持到七七事變先停刊嘅噃。
好啦，咁啊講翻啦，胡老師咧就同一姓胡啦。最近我哋面對5+1變10+1嘅政策咧，咁其實咧經濟都係啲拮據，咁啊仔要讀書啦。如果交國際學生費咧都百上加斤嘅，所以我都啲情況咧，真係都可以用黃小兒過年一年不如一年咧去做比喻啦。咁最後仲有結論咯喎，黃小兒過年嘅歇後語就一年不如一年啦。咁啊，第二咧，胡適咧其實咧辦呢一個嘅獨立評論呢篇雜誌好困難，但係面對內憂外患咧，佢仍然咧堅持落去，見到佢知識分子嘅風格，值得我哋欣賞同敬佩嘅噃。咁我咧係咪退休冇收入，生活都艱難，都係適用啊黃小兒過年喺自己身上嘅。不過希望結局都好似個姑姐咁，最後咧都係能夠得遇貴人，一年好過一年啦。今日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係一字我，或者咧同我講下有冇啲嘢想聽嘅俗語啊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